如果好 mechanical 嘅練習咧，咁你去表演嘅時候自然會好緊張，因為你去表演嘅時候你想做啲 musical 嘅嘢啊嘛，但係你根本唔習慣做啲 musical 嘅嘢，趕住我要落去呢個又要大聲，係啊，咁咪個聲咪唔靚咯。但係如果我可以準備好，哇！即刻一天都光晒。點解會 good 咧？因為我忘記咗呢個鏡頭喺度，而且我咧 focus 聽好多個旋律嘅 shape， 我唔係就係顧住我要啱拍子，我唔係顧住要嗒嗒嗒嗒嗒嗒嗒，我係 shape 緊每一個呢啲，同埋我亦都將個 mel 嘅左手個 inner voice 先喺 outer 啦。越嚟越多時間，我唔係咁你呢一個出嚟嘅時候，咪一嚟我多啲時間俾力落去，自然佢會多啲力去 project 長啲；二嚟我又會多啲時間輕鬆啲去準備嘅音，我唔需要去好趕住我要落去呢個又要大聲，係啊。咁咪個聲咪唔靚咯。但係如果我可以準備好，哇！即刻一天都光晒。所以就係大家諗嘅時候，大家點解練習嘅時候咧？如果好 mechanical 嘅練習咧，咁你去表演嘅時候自然會好緊張，因為你去表演嘅時候你想做啲 musical 嘅嘢啊嘛，但係你根本唔習慣做啲 musical 嘅嘢。你平時練習要 musical。咁你上到台，你只不過係做翻你平時練習嘅嘢出嚟咯，咁會容易過你突然間上台想改變你成個練習個結果咯。